翻出去出面。點解佢哋？嗱，我唔好。我想問點解佢哋？嗱，要問嘅翻差館，我第日慢慢同你解釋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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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翻唔翻出去？答我。但我想知點解？唔好指住，出出去。答我。但我想知點解？唔好指住，出出去。唔好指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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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指住。你錯嘅，我哋就拉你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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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錯嘅，我哋就拉你。啊！你錯嘅，我哋就拉你。影埋個標，影到咗佢。有咩唔俾阿 Sir 同我哋講啊？你哋你個問題唔同佢講啊！有啲叫阿 Sir。唔係我哋有啊。佢警控係。嗱，佢一係就出去，明白？自己揀緊嘅。嗱，出去啦，係啦。行翻出去先。我覺得咩事咁惡啊？你講嘢。最後一次警告你。我老公。我你老公啊？OK得。跟埋佢啊！唔跟啊！你錯嘅，我哋就拉你。影埋個標。影到咗佢。有咩唔俾阿 Sir 同我哋講啊？你哋你個問題唔同佢講啊！有啲叫阿 Sir。唔係我哋有啊。佢警控係。嗱，佢一係就出去。明白？自己揀緊嘅。嗱，出去啦，係啦。行翻出去先。我覺得咩事咁惡啊？你講嘢。最後一次警告你。我老公。我你老公啊？OK得。跟埋佢啊！阿 Sir 點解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咧？要兇我話，我唔需要同你解釋，我唔需要同你答，你行入嚟就要拉我。阿 Sir 點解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咧？要兇我話，我唔需要同你解釋，我唔需要同你答，你行入嚟就要拉我。阿 Sir 點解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咧？要兇我話，我唔需要同你解釋，我唔需要同你答，你行入嚟就要拉。